揾個醫師拉過一次筋㗎啦，佢話我長短腳，咁拉完嗰2日冇嘢嘅，咁第3日開始又翻返嚟。呢一個硬係有啲神某2、3個點，佢行又唔覺有乜嘢，但有時咧就冤冤扯住冤冤地。我買咗個啲圓拱形嘅配件咁樣擺喺腰嗰度。嗰個小拱橋係咪？係啦，搞咗幾次之後咧，就開始呢度痛啦。我唔知係咪拉傷咗呢度。係啊，係拉傷咗。係如果你已經係硬硬地咧，咁樣拱佢咧，逼佢係一個收縮嘅狀況底下，再拉扯佢啊，會有少少微拉裂。通常我擺喺條腰度噶嘛，唔會擺咁低噶嘛，唔會去到下邊呢個位㗎。點解會由整到嗰度？下低而家痛嗰個位 pat pat 嗰個位啦，供應位喺邊度？就係條腰嗰度咯。呢個位都咁樣講啊，呢個位痛，椎間尋源揾翻佢個供應位，係咁樣供應落嚟嘅。我而家撳你咧，覺唔覺得係非常之硬啊？你呢邊冇痛噶嘛？呢邊冇。你諗下，呢度係相對腫咗嘅，呢度係咪硬啊？我從小咧跌過一次咧，跌完之後呢條肌肉僵硬咗㗎啦。我就係講完之後咧，右邊出問題，我都唔明理解。而家情況就係呢度收縮咗，落唔到嚟呢度。而家呢度有嘢，呢排成日就住啊嘛。我已經拉過一次筋㗎啦。佢話我長短腳，咁拉完嗰2日冇嘢嘅，咁第3日開始又翻嚟。你個問題唔係錯位咁簡單嘛？上高條腰落去個盤骨嗰個供應鏈嗰度出咗事啊嘛。你痛嗰邊係咪硬㗎？係咪腫㗎？唔痛嗰邊就柔軟㗎嘛。呢方面咪冇處理過咯。冇，淨係拉翻正喎，齊翻啦。咁你咪就係2日療效咯。原理就係血嘅供應係人嘅生命資源。如果呢個供應你唔解決嘅話，你來來回回做啲唔關痛癢嘅嘢，你咪只會有2日功效。學生第一次啱啱做完。嗱，今次感覺一下有冇進展？有嘅。狀況點？大概描述一下。冇拉扯得咁緊要咯，即係你嗰啲喐嗰啲位，佢而家刺激唔到咯。之前可唔可以遞高個膝頭㗎？可以嘅，拉扯啦，係。有冤斜係咪？係啦，個拉扯度同而家嘅分別係點樣啊？係鬆啦，而家鬆好多。好多有冇一半啊？多過一半。多過一半添，只係做咗1次嘅啫，未好晒嘅。咁你下一次你可以選擇乘勝追擊做翻呢度啊，定係想做舉手嗰度咧？做手啦。一陣同姑娘再約啦。你個手嗰度我諗你都好唔舒服㗎。緊係啊。嗱呢度咧，俾佢唞一唞，到咗隻手先啦。好嘅。